國人壽海外近年積極贊助體育盛事同埋慈善活動，致力回饋社會。例如，我哋已經連續3年贊助世界女排盛事，向全球觀眾呈現高水平嘅國際比賽，同時將部分贊助費撥捐香港排球發展基金，推動本地排球運動嘅發展，亦都鼓勵市民多做運動。另外，我哋亦都好關注全球視障人士嘅問題，所以連續3年成為奧比斯世界視覺日嘅首席夥伴，籌募善款，希望用行動去關懷視障人士。